價7000幾，總價39萬。屋企樓下咧就係地鐵口。Hello， 大家好，我係權仔 Andy 啊，歡迎大家收睇中新樓盤萬事通 channel。今期咧嚟到中新奇宮新城108天宇啦，睇翻我哋嘅公寓仔，總價只需30萬就有交易啦，而且咧都係準營樓狀態啦。好，咁啊依家咧權仔嚟到我哋呢個樓盤嘅迎南景啦，你可以見到迎南景幾乎咧都係做好晒噶啦，明年嘅2月份就可以收樓噶啦。樓下咧就係我哋嘅地鐵口，行路過去咧2分鐘即可以到達。咁啊離我哋中山北站、中山站嘅話咧，先係10分鐘嘅一個時間，翻去我哋廣州南站轉到香港嘅西九龍站，用時2個鐘頭即可以到達香港啦。咁啊我哋嘅附近咧有我哋嘅富力城啦、金鷹廣場啦、利湖廣場啦，揸車過去咧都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達噶啦。而且我哋呢個樓盤咧樓下都有商鋪仔啦，後期呢啲前大媽、美宜街等等呢啲商鋪仔都喺樓下可以買到嘢嘅。好啦，咁啊今期咧權仔嚟到我哋呢個項目，睇翻我哋總價30萬有交易嘅公寓仔嘅景觀同埋佢嘅戶型究竟係點樣嘅？咁啊通過權仔買樓嘅朋友咧，權仔呢邊有權仔嘅獨家福利俾翻大家嘅，而且後期嘅所有手續，包括辦理房產證啦、辦理契稅啦等等呢啲服務，權仔一一幫你哋跟進好。好啦，咁啊現在咧跟住權仔嘅鏡頭，我哋即刻上去睇睇我哋幾套單位係點樣嘅一個設計。出發 ，Let's go！好啦，咁啊現在權仔咧嚟到我哋奇宮新城嘅奇宮天宇呢個樓盤啦嚇。咁啊我哋依家咧所處嘅位置咧就喺佢第3座嘅，總共咧就有5梯21伙噶啦啊。咁啊呢度咧就係顯示出嚟我哋酒店嘅一個價錢啦嚇。你睇啦，呢啲咧就喺中山呢啲酒店一間咧要幾百蚊係啦。咁啊我哋呢個天宇嚟講嘅話咧，佢就價錢性價比咧非常之高，總價嘅話咧無批價30萬咧都有交易噶啦。咁啊，我哋大裝修嘅話咧，大致就係48萬到50萬左右啦，都有交易噶啦。好，咁現在咧我哋就睇翻2個面積嘅樣板房示範單位俾大家參考下。咁啊呢個咧係62平方嘅，係啦。咁啊呢邊咧就係40幾平方嘅。咁啊我哋咧先睇個細面積嘅47平方噶啦啊。奇宮天宇咁啊嚟啦，呢個戶型咧就買一送一嘅啊。咁啊買一層送一層。總共嘅層高咧就有4.5米噶啦。好，咁入到嚟嘅話咧，你可以睇到咧呢度咧係一個餐廳位置嚟嘅，係啦。咁啊，我哋呢個咧係一個示範單位嚟嘅，啊唔係交付標準。咁啊，我哋行翻入嚟呢邊咧係一個客廳，嗱個客廳咧就中規中矩嚇，即係個廳唔係好闊，唔係好細，係啦。咁啊對面咧仲有一個空間位嘅嚇，呢個咧係一個儲物空間係啦，咁啊左手邊咧就有一個洗手間嘅，洗手間嘅話咧係一個公沙翻嚟嘅，嗱俾大家睇一睇我哋嘅層高啦，咁啊呢個層高嚟講嘅話咧有4.5米嘅，所以咧可以做2層噶嚇，上邊咧有一層，下邊咧有一層 ，OK。行翻過嚟呢邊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噶啦嚇，開放式嘅咁樣設計。咁啊後期大家買咗喺呢度嘅話咧，都可以持開發商咁樣去設計嘅。咁啊呢度咧就有一個飄窗啦，啊咁啊呢個飄窗咧望我哋迎南嘅，望迎南嘅話咧就係朝北嘅，咁啊望出邊咧就係朝南嘅。OK， 咁啊呢邊咧就有個1樓嘅房間，嗱呢個房間嚟講嘅話咧都幾大噶嚇，有個飄窗嘅，飄窗嘅話咧都係贈送嘅。好，咁啊行翻上嚟啊，咁啊睇翻我哋嘅2樓，2樓嘅話咧，我哋要行樓梯上嚟，行上嚟嘅話咧，嗱佢相當於有2個房間咁樣嘅嚇，呢邊咧就係一個休息室嚟噶啦嚇，咁啊擺埋一張凳啦，啊咁啊左手邊咧有個榻榻米啊，即係都係一個房間嚟嘅，係啦，咁啊呢個房間後期咧你都可以擺埋一張床啦，啊喺呢度瞓覺都得嘅。好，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細面積嘅嚇，總共咧就係47平方嘅嚇，我42平方嚇，佢係42平方，我47平方，唔好意思，47平方嚇 ，OK， 好，咁啊行翻過嚟，我哋睇翻呢一個嚇，呢一個係大面積嘅，呢一個咧係62平方嚇，咁62平方嚟講嘅話咧，佢就闊少少嘅，咁啊我哋都參觀下啦。嗱，行翻入嚟嘅話咧，佢都係買一層送一層嘅，
佢嘅層高同樣都係4.5米，係啦 ，OK。好，行翻入嚟嘅話咧，佢右手邊咧做埋一個儲物空間，即係鞋櫃嘅位置啦嚇。左手邊咧有個廁所嘅，咁啊我哋廁所咧都幾大嘅嚇，公沙翻嚟嘅 ，OK。好，咁啊睇翻呢個空間啦嚇，咁睇下佢點設計嘅。哇，其實你冇講啊，呢個62平方嘅佢嘅積都幾大嘅，即係上率咧都幾高嘅嚇。咁啊呢度咧係一個廳、餐廳同埋客廳連埋一齊嚇。咁啊喺呢度即係成個空間咧都幾闊嚇。咁啊呢度咧就整成一個中空啊。咁啊2樓嘅話咧仲有2個房間嘅，一陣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嚇。咁啊呢個層高咧有4.5米啊，所以咧你企喺呢度坐喺呢度嘅話咧，即係唔會感覺成個房間咧咁壓抑啦嚇，係啦。咁啊呢度咧有個落地飄窗嘅嚇，咁啊我哋飄窗嗱平時坐喺呢度睇住啲園林啊都幾舒服嘅嚇。好行翻過嚟嘅話咧，客廳過嚟咧呢度咧就有個工作室嘅啊。即係工作室嚟講嘅話咧，後期你可以擺埋其他嘢都得嘅嚇，睇翻你自己一個需求啦。咁啊呢度咧就係餐廳、廚房啊，廚房嘅話咧都係開放式嘅，因為我哋公寓仔嘅話咧，基本做呢啲廚房嘅話咧，佢哋都係開放式多啲嘅。隔離咧可以擺埋一個石櫃嚇。好，咁啊右手邊呢度咧有個陽台位置嚇，陽台。咁啊我哋就唔打開啦嚇，俾大家睇一睇。OK。好，咁啊行翻過嚟啦，睇翻2樓。2樓嚟講嘅話咧，就2個房間，我哋行上去睇一睇。上咗嚟之後咧，嗱左手邊一個房間啦，呢邊咧就做成一個休息室咁樣嘅啊。咁啊左手邊咧就係一個相當於套房咁樣啊，即係主人房喺呢度瞓覺啊，一張床一個窗啊，有窗㗎嚇。即係左手邊咧都有個廁所，係啦。廁所有2個，咁啊相當於咧就係2房2廳2個廁所啦，係啦 ，OK， 咁啊呢套咧就係大面積嘅。好，咁啊我哋就2個積已經睇晒㗎啦嚇，咁啊2個積分別嘅價錢都唔同啦，因為佢嘅一個面積唔同啊嘛，咁啊呢個咧係62平方嘅。咁啊47平方嚟講嘅話，總價咧就係38.6萬嘅就有交易啦嚇，無批價錢啦。咁啊單價相當於咧7000幾蚊嘅。咁啊呢套嚟講嘅話，如果你要帶埋精裝修嘅，要開發商幫你整好裝修嘅話咧，大致就係48萬左右到50萬左右嘅區間嚇。咁啊就係呢個總價。好，咁啊我哋呢個天宇嚟講嘅話咧，佢就係5梯。21伙啊，同埋咧佢嘅層高咧就係32層嘅嚇，咁啊包埋裝修落嚟啦，就係最平嘅48萬到50萬就有交易㗎啦嚇。如果你要買毛坯嘅話咧，佢就係明年嘅2月份就可以收樓啦。咁啊，如果你要買帶埋精裝修嘅話咧，佢咧就係明年嘅8月份可以收樓啦。OK， 咁啊，我哋呢個天宇嚟講嘅話咧，佢就喺奇宮新城呢邊㗎啦嚇。咁啊，屬於我哋中山嘅新區嚟嘅啦嚇，離我哋嘅地鐵站咧先係50米，即係行路落去咧。就大概2-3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嘅地鐵站㗎啦。然之後咧，我哋呢個公寓咧離我哋嘅中山北站，離我哋嘅中山站，咁都係10分鐘嚇。咁啊去到我哋嘅廣州南站轉呢個站翻去我哋香港嘅西九龍站嘅話咧，咁啊都係2個鐘頭之內咧就可以到達香港㗎啦。交通嚟講嘅話咧，都係相當方便嘅嚇。咁我哋呢個公寓咧樓下都有啲商鋪仔嘅嚇，係啦。咁啊商鋪仔以後咧都會開呢啲前大媽啦、超市啦，同埋我哋嘅三星超市啦等等呢啲商鋪嘅嚇，咁啊都會開喺我哋樓下嘅嚇。所以配套嚟講嘅話咧，都係相當方便嘅。咁啊，如果大家想要其他大型嘅商場，即係去到我哋嘅富力城啦、金鷹廣場啦、利和廣場啦，咁啊從我哋呢個天宇過去咧，咁啊都係10分鐘之內咧就可以到達㗎啦嚇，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佢配套嘅一個情況。咁啊，如果大家想嚟中山奇宮新城買一套單位，即係以後度假啦或者住啦，咁啊都可以揀下我哋奇宮新城呢個天嘅，因為總價並唔高嚇，投入咧並唔大。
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佢嘅一個價錢情況啦，同埋如果大家想過嚟中山置業嘅嚇，一定要揾翻權仔。咁啊權仔呢邊咧都有自己嘅一個優惠俾翻大家嘅，歡迎大家諮詢翻權仔啦。OK， 咁啊今期咧權仔就影咗我哋天悦呢個公寓嘅一個情況俾翻大家去了解啦嚇。咁啊如果大家後期想過嚟睇樓嘅，歡迎諮詢翻權仔，權仔微信同 WhatsApp 咧都喺左手邊呢度嘅，權仔嘅手機 number 咧係69349694，歡迎大家諮詢啦。OK， 今期咧我哋就影喺呢度，關注我哋令你到一個大灣區朋友，我係權仔，持續為你帶嚟大灣區嘅最新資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